大家好，咁咧今次我就會以一個大妝控嘅身份同大家去分享一系列 BB 同 CC Cushion 嘅 review 啦。咁其實我揀呢啲底妝產品嘅標準咧，因為自己就係一個極乾肌嘅人，咁所以第一樣嘢一定要睇佢夠唔夠保濕。第二樣嘢咧就要睇佢夠唔夠遮瑕力，因為我自己要遮暗瘡印啦、紅印啦、紅雀斑啦，咁所以都需要一定嘅遮瑕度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、要做一個偽韓妹嘅係要有好似皮膚好好嘅光澤感咯。第四就係、我會中意咧嗰個嘅底妝產品可以俾到我有啲比較白嘅選擇。我係會比較中意一啲可能有啲人覺得比較唔自然嘅顏色嘅。咁因為就係、韓妹就係皮膚好白啊嘛，我自己啲皮膚就唔係咁，所以我就需要化妝品。好啦，咁首先就講咗第一樣嘅產品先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佢唔係 BB Cushion，亦都唔係 foundation，但兩樣嘢之間咁樣咯。曾經係 Get Beauty 好出名嘅 Luna 嘅呢個叫做 Water Essence Found Pact。咁咧佢就 SPF 35 PA 兩個加嘅，放曬嚟講佢係廢嘅，我從來都冇注重過呢樣嘢，因為我都係另外搽防曬當係一個 base 咁樣之後再上 BB Cushion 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標榜佢好保濕啦。之前咧喺任何嘅地方見到佢，你就係見到 tester 就咁望落去，你都見到有水珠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吸引啦。咁就買咗佢翻嚟。咁但係自己用嘅時候咧，就唔覺得特別保濕，亦都唔覺得佢保濕嘅其實。咁另外咧，佢就標榜佢有一個功能可以幫你自動去調整你嘅膚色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我用完之後，佢調整咗之後咧，就好似我本身嘅膚色一樣，咁就冇乜分別可言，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完全冇用嘅 product 嚟㗎，我就好後悔買咗佢，我用咗2-3次就將佢打入冷宮啦。咁所以我就係唔好推薦嘅，咁所以咩遮瑕力啊嗰啲都冇，但係佢好持久嘅，因為佢成日都係維持到嗰個咁樣嘅顏色嘅，都真係冇變過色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要講嘅係呢一個 Vanilla Co 嘅王牌產品。我之所以買佢咧，其實你見到啦，佢係波點嚟㗎，咁我係一個波點控啦，佢個底咧又係粉色，對我嚟講真係相當係吸引，然後佢係松之烤代言嘅喎，所以咧我就買咗佢翻嚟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乾肌嘅人真係唔可以同佢做朋友，因為我係搽咗佢唔夠幾分鐘啦，浮粉啊已經真係非常嘅誇張，同埋搽嗰下你已經見到其實係眼邊啊、鼻邊啊嗰啲位咧已經係有棘粉啊嗰啲嘅情況，佢根本就同我皮膚係傾唔到偈嘅，融合唔嚟啊。咁同埋咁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好主觀嘅，有啲人係中意呢啲化妝品係有一個嘅香料香味喺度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佢係相對嚟講，我用過入面真係陣味叫做比較強烈嘅一種。咁同埋咧，佢真係乾到一個點，係我一啲中性肌膚嘅朋友都覺得乾。咁所以我覺得唯一用佢嘅方法咧，你200幾蚊買翻嚟，佢又唔係特別平喎。咁就可能唯有淨係做一個嘅 highlight 嘅作用咯。尤其係蘋果肌同埋 T 松嘅位置啦。另外嘅話就真係太可惜啦！佢其實光澤感真係好靚，做到好韓嘅感覺，即係白色亦都係我趨之若鶩嘅白色啦。但係我真係用唔到佢，真係覺得有啲可惜嘅。咁但係用佢嘅時候都唔會話我好出油，但係持唔持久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冇辦法用到佢一日。就算我個底打得有幾好，用咗 BBC 嘅妝前精華都係咁話啦。咁我之後要講嘅咧就係、之前講 BB Cushion 咧一定會講到嘅 Eye Pad 啦。之前咧成日將佢擺落個袋度，個帶袋係咩玩法？係跟住你見到而家佢連個名都已經俾我框到就係冇晒啦。咁咧我用嘅係 C21啦，因為我好白啊嘛。咁佢係有 SPF 50加 PA 3個加嘅。咁喺冬天嚟講，其實就咁用佢都得，都唔需要另外再用防曬嘅。咁其實佢光澤感同樣啦，亦都係其實係好靚嘅，真係好韓㗎個感覺係，但係乾肌真係唔掂得佢啊，因為佢一搽落去就勁乾啦，係同我啲皮膚係完全係兩件事分隔開嘅。咁味佢就冇乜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平時咧佢係勁難開，一開咧就會咁樣成個心抽埋出嚟。你諗下，如果我趕時間嘅時候，呢件係一件令人幾咁燥底嘅事情。但係你要撳得勁實咁先至可以將佢開出嚟。但係我用其他 BB Cushion 真係冇呢個情況出現嘅。我覺得
得佢嘅設計係真係麻麻地。呢個係佢嘅第一代啦，之後嗰個係會好啲，我會再講。咁但係同樣地啦，用嚟做 highlight 都還可以嘅，但係佢嘅 coverage 係好低咯。然後控油度都係唔係特別好啦，都係會出油嘅，所以我都唔係話特別推薦佢啦。其實係唔推薦佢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再講咧，就嚟到 Laneige 啦。之前咧 Laneige 都係人哋會必講嘅牌子啦，或者你哋都會見到係咁做廣告啦。咁咧，其實我真係有用到嘅，但我用咗試用裝啦，就已經冇再買佢嘅真身，即係買一個 foundation 啊 BB cushion 翻嚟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有遮瑕度嘅，大概中度嘅遮瑕度啦。咁亦都做到一個自然亮白嘅感覺，但係咧佢唔係特別保濕啦，亦都唔係特別乾啦。咁如果我有更加好嘅選擇，咁我梗係大家明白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排名都唔係特別高啦。咁但係佢又係控油做得幾好嘅，都持久嘅。之後咧，我要再講嘅咧就係一啲我比較中意嘅 BB cushion 啦。咁喺上年嘅冬天咧，我係勁用佢。雪花秀曾經我就好有衝動想喺啲 favourite 嘅片度講佢。點解咧？呢個係雪花秀嘅 Perfecting Cushion。咁咧佢後尾而家又出第二代添嘅，但我完全冇衝勁買，陣間你就會知點解㗎啦。咁其實喺冬天用係啱啱好嘅，夠晒保濕啦。佢用咗之後，你會覺得好似搽咗好多精華喺塊面度咁樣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夏天你完全用唔到，因為係唞唔到氣，皮膚勁焗嘅感覺，同埋你會覺得係腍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好有掣肘呢個 BB cushion 俾我嘅感覺，但係佢嘅遮瑕度係好嘅，咁都遮到下啲斑嘅，雖然唔會話完完全全遮晒啦。咁同埋控油度係好啦，持久亦都做得到嘅，成日都冇乜點樣甩，亦都唔會點樣變色啦，亦都唔會話有厚妝嘅感覺啦。啱啱我講嘅嗰啲 BB cushion，咁跟住之後就到下一樣嘢啦。feel 到好趕呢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我繼雪花秀之後好中意嘅 BB cushion 啦，應該係第一個我真係成日都會戴喺身嘅 BB cushion。點解咁中意佢咧？我係好後期先買嘅，之前係睇一啲 YouTuber 都一路係咁講啦，丁丁係咁用嘅。我覺得喺啲片入面望落去咧，佢嗰種嘅膚色係我所追求嘅。咁但係去到後尾我先買，點解咧？我遇到一個嘅 BA 姐姐，佢好明白到我皮膚嘅問題啦，同埋即係我哋嘅狀況真係超級類似啊！咁所以喺佢嘅說服之下，我就真係買咗佢翻嚟啦。同埋呢個特別版嚟㗎，雖然都唔係話特別靚。咁但係咧，呢個係唯一一個比較特別嘅 BB cushion，我揀咗23色，因為佢話 Hera 咧原來係出名係比較白嘅，即係佢本身出嘅顏色就白啲，咁所以23都係偏白嘅。咁所以咧就大家可以注意翻啦。如果平時中意啲白啲嘅顏色，呢個都唔好揀21，因為真係會太白。咁佢 SPF 34 PA 兩個加都係，其實講唔講都得嘅，因為我會覺得有等於冇，係啦。咁但係佢真係好持久啦，同埋嗰個嘅遮瑕度咧係我覺得做得仲好過雪花秀，但係佢嘅價錢係佢嘅一半。啱啱雪花秀嗰個大概400幾蚊啦，呢個係200零蚊左右，仲要連一個 review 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要再講我下一個開始要講好中意嘅 BB cushion 啦。咁因為我又係好後期先至買 Innisfree 嘅 BB cushion 啦。咁佢呢個係 Water Glow 嘅，就係真心保濕嘅一個 BB cushion。咁點解我咁中意佢咧？佢隻色係13號色，咁咧就係都係偏白嘅顏色嚟嘅。但係佢咧保濕得嚟咧係俾人一個比較清爽嘅感覺，跟住搽完之後你會覺得係水暖嘅感覺咯，係敷完 mask 嘅感覺。咁佢又係冇乜點樣特別嘅味道啦，除非你按好埋去聞啦。咁同埋佢嘅隻色咧都係俾人一個你皮膚好好啊嘅嗰種白色嘅感覺，所以我就好中意佢啦。另外佢嘅妝感亦都係薄啦、透啦，就喺遮瑕度方面，你可以自己慢慢 build up 嘅，你可以再揩多少少啦，好輕咁拍上去，咁都做到一定嘅遮瑕度，我覺得有中度嘅遮瑕度咯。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個 BB cushion，佢又平，雖然佢係冇 refill 嘅，係啦，就咁一個人嘅大概百零蚊、百幾蚊左右啦。咁跟住之後呢啲咧，簡直就係不得了，我自己真係超中意。咁咧
就會首先講咗呢個升級版嘅 iPad 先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呢一個銀色嘅包裝啦，咁佢呢一個咧新版係我揀嘅咧係 I21嘅色，咁 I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 intensive cover，因為佢有幾款㗎，唔記得咗其他叫咩名，但係我就因為想遮瑕度做得好啲啦，然後呢個又係保濕係做得會比較好嘅，咁所以我就揀咗佢啦。咁佢嘅好處咧，我覺得咧佢陣味咧又係冇第一代咁濃啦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接受得到。跟住同埋就係佢嘅遮瑕度咧係好咗好多。另外就係佢可以俾到你一個好韓妝韓妹嘅白啦，我好中意嘅。但係佢又唔會話光澤感係光到，即係人哋會懷疑嗰種係油光嘅感覺。佢係有少少 matte 嘅感覺嘅，就好似你本身皮膚就咁好，所以就望落去好白好靚。所以我自己就好滿意啦，好中意佢，都係百幾蚊連一個 review，我覺得好抵同埋好持久啦，用完一日都冇乜點樣出油，真係好滿意。我覺得係俾 iPad 翻身嘅感覺。咁但係我之所以買佢咧，係因為一個韓國嘅 YouTuber 嘅推薦啦。咁佢係乾機，咁我會將佢嘅名留埋喺 description box 俾大家睇下，因為我真係幾中意呢個 YouTuber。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望下啦。之後咧就會好快咁講埋呢兩個嘅 BB cushion。點解一齊講呢？因為同一個牌子㗎，咁佢哋都係而家超級無敵流行嘅 April Skin。咁咧 April Skin 有咩咁巴閉呢？就係話超韓，而家好多韓妹都用緊咁樣啦。咁點解我要黑白色都要買晒呢？我唔知咪啱啱出唔到個黑音。咁我之後買咗佢先嘅，因為我覺得哇遮瑕度好高，呢樣嘢好吸引。咁我就認同嘅，一用嘅時候就覺得哇遮得都幾多，咁都有90%嘅，我啲斑係勁難遮㗎啦，咁都遮到90%。咁另外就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嗰個妝感會比較重啲，即係一睇就知你化咗妝。然後就胸油麻麻地啦，即係去到後尾，即係佢啲光澤感喺呢啲 T 中嘅位置就會開始變得油啦。咁呢個就係要小心嘅地方，但佢超級無敵平，120幾蚊。後尾俾我揾到其實有110幾蚊，最貴都係去到140幾蚊左右啦。然後其實佢都唔差嘅，佢都係保濕，只係冇百合咁保濕啫。咁但係我係乾肌咁，所以我就照買佢翻嚟啦。即係假設咗我皮膚狀態就好差，好需要一啲好保濕嘅嘢嘅話，咁如果唔係咧，平時做好啲呢個妝前嘅保濕咧，搽翻啲精華啊嗰啲咁樣，其實黑盒都可以幾持久嘅。咁呢個就嗰個嘅遮瑕度大概差黑盒1成左右，就你當大概8成到咯。咁然後咧，佢就係好保濕啦，同樣都係小心控油嘅問題啦。咁樣啦，佢就我買咗110幾蚊，好抵啊！咁但係呢兩個嘢係冇 review 嘅，俾翻個資料大家參考啦。咁最後呢一位佳麗咧，我真係覺得佢係不得了。咁咧，佢就係 Missha 嘅 Signature Essence Cushion。咁咧，佢又係 intensive cover 嘅，佢嘅遮瑕度真係不得了，都係有翻90%啦，做到啱啱黑盒嘅嗰個水平嘅。咁我覺得，咁始終人皮膚都唔係完美㗎啦，通常啊，如果你係嘅話，我會佩服。咁我就覺得佢係遮瑕度高之餘，又唔會俾一個妝感好濃嘅感覺啦，而且佢係超級無敵保濕，佢都 Essence Cushion 係冇呃人㗎，同埋本身咧韓國買係7萬幾蚊，後尾我用2萬幾蚊買咗呢個，再加2個 review， 哇一 set 㗎喎，成個心情大好，因為平咗勁多，本身大概係 triple 嘅價錢。咁另外點解我咁中意佢，就係因為佢打造到一個好自然亮白又好有光澤嘅感覺。咁同埋成件事好持久啦，又唔使擔心話溶妝啊、變色啊，同埋仲會有啲咩問題咧？就係唔持久咯，又唔會出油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係覺得佢真係無敵，就係對乾肌嚟講係啦。咁最尾就戴翻個頭盔先，同大家講翻每個人嘅膚質都唔同嘅，咁所以未必我講嘅 BB cushion 會啱你用啦。咁都要睇翻情況，有啲咩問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或者分享下你唔同嘅用後感啦。咁希望你會 like 呢個 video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